我係流流，今日同大家嚟係講食嘢，我哋一齊睇下咩食咧？咦，流流你做咩拎住咁大個水樽嘅？係啊，因為咧一陣食嘢我要飲定呢個叫運動茶嘅，咁一遲等於你跑咗1公里噶咯。咁犀利？係啊，所以就算食肥膩嘢都唔使擔心，睇我哋爆標。見咗，見咗個牙齒。第一間就買咗呢個忌廉洋葱炸雞，係10蚊，唔可以咁樣揸嘅。你幫我揸住呢邊。好正好大劈呢個忌廉洋葱，哇！等陣先，佢而家個樣，佢而家個樣變咗俾大家睇下，一撇嘢咁樣。你要冷靜少少，我吉個嚿啊。見唔到？唔知熱唔熱嘅咧，我驚佢好熱啊！好熱出晒煙啊！嗰塊醬係凍嘅，幾特別喎！咩都買齊，唔錯唔錯。但係記得你約多幾個 friend 嚟一齊。